日我買咗一樣嘢，我要處理咗佢先得啦。如果唔係咧，今日好難搞。大家睇下，我買魷魚啊，要處理咗佢先。我條骨唔好要呢條，我唔得，因為咧街市咧，佢會落咗啲藥嚟浸嚟醃呢個魷魚發大，所以咧一定要洗得乾淨啲啦，同埋浸下水。呢度都有嚿骨仔。好彩我見唔到隻眼啫，嚇死！咁佢已經係冇咗啲咩墨魚濕嗰啲墨汁嘅，啲眼都飄起咗出嚟。煲下水先嚇佢，跟住就要切嘅。切完先再傾。咁咧，我諗住用啲豆粉再灑下去會好啲，因為食嗰陣時咧都會有陣點講啊，醃過咧發大啲魷魚嗰啲味，所以咧我都係徹底咁樣用呢個。聞一聞嘅啦，我唔知佢嗰啲係用啲乜嘢嚟醃啦，等佢大隻啲，挺身啲。牛柏葉嗰啲都會醃，佢都會用一啲嘢嚟醃。咁就開始切入啦。咁就嗱，我就整好咗呢啲啦。咁啊不能夠剪得佢太細喎，呢度鬚，因為會縮㗎，整嗰陣時。咁就切呢度啦，咁啦。咁鍾意可以芥花啦，咁佢煮起上嚟會靚啲咯。咁我仲會浸佢嘅，再浸佢嘅。點解我會切到咁大咧？其實唔係好大㗎咋，佢會縮㗎。同埋切嗰陣時小心啲咯，因為佢好跣。係咁意戒咯，戒返啲斜格花。大力得滯啲有嘅。咁如果呢啲真係太大嘅，就1開2咯。咁其實咧，佢都會變到好細粒㗎啦。整嗰陣時，熟嗰陣時，佢會縮，佢會捲起嘅。不過切真係小心啲，又唔可以太大力啦，切得太大力佢就會咁樣㗎啦。哇！
係咁依加啲紋咯，小心隻手好滑好跣。好滑。如果太細咧，佢熟咗咧就好細粒咧，就唔好食噶，冇咗個拗口。咁剪晒啦，咁我仲會浸佢一晚鹽水啊。浸埋一晚鹽水啊，咁我另外咧就準備整埋魚蛋。呢度幾粒魚蛋都30幾蚊。咁啊，睇住先。魚蛋開1開2。整定牛丸咧就可以解返佢十字架咁樣啦。咁佢整起上嚟咧，入味之餘咧，佢就會好靚。我係整咩咧？我係整沙爹，唔係西點啊，類似係童年小食、懷舊小食嗰啲。嗰啲咖喱魚蛋我就唔想整咖喱，我就整五香啊，嗰啲咩咖喱？哇！呢度做乜鬼啊？要得嗰啲就要啦，唔要得嗰啲就抌啦，真係，哇！咁快又開咗花咯，唔係開花咁快就開咗啲，好似蒜蓉嘅。哇！唔得，聽日就買蒜蓉。冇辦法，想整定啲蒜蓉都唔得，咁就聽日再搞。好，今日咧就係煮一個街頭小食，就係你可以發揮係沙爹、魚蛋、魷魚都得，但係我就中意用沙茶醬嘅，因為嗰陣時咧就係讀書咧，去眾修讀書嗰陣時咧，有個盤菜班咧，我咧就參加咗。咁因為佢要逐樣嘢食去煮，跟住擺落個盤度先砌好，先成為一個盤菜噶嘛。咁我就覺得非常容易做，同埋幾中意食嘅。咁今日就買咗啲水柚啦，呢啲應該係水柚嚟嘅。咁你浸啦，我浸咗成晚啦，因為佢會用啲嘢揦住佢噶，揦大佢啊，或者揦過去啦，飄過去咁樣啦。咁所以咧就最好就清洗乾淨，
就用鹽係咁洗乾淨咗，洗幾次啦，起碼就用鹽浸一晚，鹽水浸一晚，咁我就浸咗成晚㗎啦。咁啊，你中意落啲丸啊，識隨尊便啦嚇，自己喜歡啦，你可以落蘿蔔啊，咁樣都得嘅，係啦，咁就再豐富啲都得，升級版。咁我就簡單就係魚蛋牛丸肚油咁樣咯，係咪水油？咁啊有少少調味料啦，咁一陣間再講。翻過嚟呢度呢，咁你會見到我預先就已經整咗啲蒜蓉啦，同埋蒜粒啦，同埋嗰啲薑粒嘅，咁啊擺住喺度先，開咗個抽氣扇，咁啊攞定。其實用個煲仔整係好啲嘅，不過你哋睇得清楚啲，我就用個鑊啦。因為用個煲仔我唔係即刻食，我今晚先食咧，我可以擺喺成煲上，或者係再成煲咁樣，方便擺落雪櫃咁樣咯。咁而家開咗爐先，咁我就要擺低個 cam 啦。高啲你哋就畫面會睇啲。咁啊落油啦，咁啊兜勻晒成個，環繞晒成個鑊啦。咁啊準備定呢個橙啦，爆咗啲蒜頭先，唔使咁大火嘅，落細啲火慢慢。爆香佢，個蒜味好緊要，重啲。咁啊蒜味好緊要啦，爆，跟住落一劈沙茶醬，我要用匙羹先，唔懶得。個匙羹刮開佢，揾個細匙羹吸。兩塊都唔緊要，因為我份量多。落少少水，咁因為一嚿嚿㗎嘛嗰啲沙茶醬，咁啊盡量推開佢咯，好好味嘅呢個，好似南山村都有賣呢啲咁嘅街頭小食。嗱，你而家見到而家溶咗啦嗰啲沙茶醬。少少魚露啦，我就其實唔落都得嘅。好，跟住攞啲魷魚落去啦。落咗魷魚可以加翻大火，因為佢唔會咁快燶嘅，佢只會熟嘅啫。咁因為我都切得幾大嚿，因為佢會縮啊嘛。咁如果太細咧，你又半嘢食咁樣，好似一粒粒咁樣就唔好啦。咁而家俾佢慢慢煮先，跟住再調味嘅，落少少豉油調，唔係落少少蠔油調喺個尾。少少雞頭，落少少糖，
佢入味，撈勻下佢先。慢慢煮嘅要。一陣間要埋個芡嘅最後。啲魷魚都幾厚㗎，所以要耐少少。因為我冇買老抽喎，如果你覺得啲顏色唔夠，你可以加老抽。但係自己食其實都唔緊要嘅，最緊要有個味道。咁我戒咗花嘅之前，咁佢慢慢縮上又冇係啦，等佢再煮下先，放低先，OK。你哋可以煮定一兜咁樣咧，擺落個保鮮盒度咧，擺落冰箱咧。你中意煮麵嗰陣時可以攞啲出嚟，攞嚟煮麵食都得咯。咁啊可以煮定一煲喎。咁我而家放埋魚蛋落去，而家好大陣沙茶醬啊！如果你哋落啲老抽會個色水會靚啲，因為我冇買老抽，我好少用。我上次就係用唔晒，我抌鬼咗嗰支老抽，多數用豉油多啲。嗱，咁樣啦。因為啲魷魚咧腍啲先好食嘅。咁如果你真係覺得大咧，你可以再剪細佢咯。好過你一下子咧 cut 細咗佢咧，之後縮到咧縮到好似一粒粒粟米咁細，咁你食嚟又冇意思咯。咁啊大塊都幾好嘅。咁最後尾埋個芡嘅要，等佢再整多一陣先。落呢啲豉油嘅，咁可以試下個味先啦。好勁，個沙茶醬好正。咁我落多少少糖好啲。更加好。咁一陣間我就會晏啲先食，我就會擺落個煲仔度。中意食嗰陣時就整翻熱佢食。係啦，
你就整耐啲，你先埋芡咯。而家係根本熟晒㗎啦，啲所有嘢都。呢陣間我都會食啲嘢當食晏咯。咁最尾就打個芡，再加少少水。用呢個鑊仔咧就好啲嘅，因為佢始終有啲汁喺度。咁而家你見到咧，就開始熱啦個汁。咁呢啲大塊啲咪擺底咯，等佢再燜下佢咁樣咯。咁而家啲色水咧就靚咗，落咗少少豉油，你哋可以落老抽咯，老抽就唔鹹，所以我頭先就再落翻啲咁多糖嚟調味咯。嗱，而家收咗個汁咧就凍裂咗啦，嗰啲汁嗰啲味已經係啦入咗去啦，OK 㗎啦，而家可以熄火。呢個街頭小食嘅蒜蓉沙茶醬炆魚蛋同埋魷魚，係啦。